想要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猶如看得見晨曦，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喂，架車呢邊啊？唔好咁啦，生 BB 嘅講緣分噶嘛。我哋仲咁後生，大把機會。初初以為有咗咧，又擔心呢樣又擔心嗰樣，而家醫生話冇咧，反而我唔開心。啱噶啦，我哋而家有晒心理準備啦嘛。咁到時 BB 出世咧就係最好嘅時機。咁到時真係幾時啊？我跟住飛泰國啊嘛。我過去拜阿多仔佛，求佢俾我哋生翻10個8個。陀到咁個樣啊，咪搞！咁 OK 啦，咁嘅樣啦，10次啦。你陀啊，老公！分10次咪得咯。張梳化坐。哎 ，sorry， 哇，着到咁靚去食飯啊？約咗阿 Sam 啊嘛。哦，真係阿 Sam 見佢着到咁靚，仲邊得閒食飯咧？過嚟夾佢啦。喂，男人係鹹濕噶喎。哇，你兩個講嘢幾時咁夾㗎？誒，唔係話佢話黑，我就要話白嘅，講事實。誒，費事同你哋講啦，走啦，拜。拜拜。拜，玩得開心啲咯喎。係啦。拜拜。睇電視啊？哦，係啊。咦，有 Donald 啊？我過去佢哋嗰邊啫嘛。哦。喂，咁就玩得開心啲啦係啦係啦，我唔鎖門啦今晚嚇。拜拜。嚇。拜拜。哇，今晚全屋企得我同你。咁點啊？我唔知點啊，我淨係識咁咋。哇，係啊。哇！俾啊！喂，咩啊？我見到 Zila 同阿 Zoe 啊。係啊，咁啱佢兩個都有拖拍嚇。喂，請坐。係咯。哇，Bill，點解你又唔同阿 Vincent 去拍拖啦？啊，佢飛咗泰國啊！我見悶悶地咪想去食飯咯。哦。哦。咁你仲唔去煮飯？唔該，阿 Paul。哦，食啲提子先啦。好啊。我睇咗份報告啊，點啊？冇，但係有啲失望。有啲㗎。有得好嘅，有啲時間俾你做心理預備咯。嗯，我都係咁咯。啊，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多謝。隨便啊。禮拜禮拜。拜。喂，喂。要多顏食夠啊！唔該啊，大哥大嫂，
家陣阿宏咁叻仔，你兩個安樂晒啦。嗱，唔係話賣花讚花香啊，大家都知㗎啦。揸 van 仔有，地鐵有，電車有，渡海小輪有，巴士又有。而家我仔啊，衝上天揸飛機啦，真係海陸空都揸暈晒啊！不如咧，我哋為表哥飲杯啦。飲杯。唉，總之啊，光宗耀祖係啦。以前佢老豆啊，可能做生意衰咗，就去揸巴士啦。咁我同個仔講，要生性啊，發奮做人啊，斷窮根啊。好彩啊，冇令到我失望咋。咁其實咧，窮都可以開心嘅嚇。窮啊，梗可以開心啦，不過有錢就仲開心啊嘛。媽咪希望你5年之後升做機長。係啊，得嘅，你個叻仔啊！表哥啊，我哋咧諗住搞個家族大旅行啊，坐你架飛機出發，你話好唔好啊？你講笑啫係嘛？你唔係講笑啊，你媽搞緊㗎啦。一邊食一邊研究去邊啊？今日會同大家做 license renew， 題目唔難嘅，只要專心啲就得㗎啦。Cabin ready. Gear down in green. Set 30 green. 500 feet. Engine to check. Cabin's ready. Gears down in green. 自從我個仔啊做飛機師之後啦，我逢到必贏嘅。媽咪希望你5年之後升做機長。Flaps 30 down. 嗱，跌到咁低你都仲學佢 ？Sorry 啊，Taylor，我記得㗎，即係去到 decision 咧係見唔到 runway 咧就要 go around 唔可以 landing 啊！我真係記得㗎。今次嘅考試唔難㗎。喂，死仔翻嚟啊！行啦，仲咁快啲啦！喂，點啫？你過去坐。你咁嘅樣真係坐先。喂，坐低。嗱，照計 Taylor 應該唔會對你點啊嘛？佢嗰啲不勞而威滅，仲嚇死你！喂，會唔會係你自己緊張啊？嗱，最緊要去俾你補考。咁又有？咁咪得咯。有補考咪即係冇問題咯，有機會係咪？喂，你係咪撞邪啊？你一路都唔係咁㗎。你唔明㗎啦！自從我媽媽話搞埋啲咩海陸空家族大旅行，仲話要坐埋我飛嗰班機一齊出發喎。咁即係全個家族條命喺晒度啦。咁如果一個唔好咗咁點啊？咁點啊？喂，你記住你一劃嚟嘅，你 SO 嚟㗎 ，take off landing 冇你份啊！我都話你唔明㗎啦。唔咩明啫？你一世好彩，今日冇事㗎喎，放心。好彩就唔使考過啦。唉，呢個心魔嚟嘅，唔係我哋一兩個可以勸到佢嘅。喂，唔係喎，我要見 counselor 㗎。我走先啦，我走先。你冷靜啲啦，整包個頭先。喂，呢邊啊！哦，唔該。打包條呔啦！好啊，喂，小心啲啊！一散咁搞到我哋。喂，咪住你快啲落嚟坐低先。頭先話咩心魔上身咩啊？總之一句到尾，要幫阿威重拾個信心咧，就要睇你啦。好，我哋一於照版煮碗。喂，多諾啊！我同 Kitty 會同埋阿威去小型機場先，你唔好遲到啊！得啦，做兄弟啲嘢唔會遲到噶。好，就憑你呢句寫答你。你咪鬼咁冤氣啦，即係咁啦。拜。喂，Sita。喂，多諾啊，你喺邊啊？你把聲做咩咁㗎？有咩事啊？你快講。你可唔可以嚟陪我啊？好驚啊！媽咪入咗醫院啊！你唔使緊張，我而家即刻嚟啊嚇！點啫？仲未揾到多諾啊？
都冇開電話，死仔！死啦，去咗邊啊？唔係啦，啊相機，喂，相機啊，係啦，行啦。當勞咧？佢應該有啲事啩。橫掂都唔齊人，不如唔好飛啦。喂，佢話嚟緊噶嘛，兄弟同心啊！我以為你覺得自己唔掂啦，有冇人成世做 SO 啦？我哋就嚟 FO 噶啦，跟住就 SFO， 再過10年就齊升 Captain。你哋俾心機啦，我諗我都係唔得噶啦。咁講嘢啦，你有我啦。當勞究竟搞乜鬼㗎？算啦，其實阿 Roy 嘅問題都唔同你，我係咁逼佢咧，幫佢唔到。幫到㗎，係當勞唔嚟啫嘛，蝕咗大家路氣。當勞有真係唔係路啊！媽咪，你冇事真係好啦。傻女嚟嘅。你知唔知頭先咧，司徒幾擔心你啊？我都驚㗎，突然間個肚痛到死下喎，我真係已經以為自己唔得。死我！計我話應該要煲翻啲湯水補身就真，呢啲嘢等我嚟啦。唔好，要麻煩你。係咯，你教我煲咪得啦，Uncle。都得。咩事啊，當勞？冇啊，妹啊。不如你陪我落街幫媽咪買啲嘢啊。好啊。Uncle，你幫我照顧住媽咪先喎。好啊。唔該，好好休息。唔准飲水啫，濕下個口都得嘅。唔該。你有事走先啦，我唔想阻住你啊。我冇事喎，你唔使咁客氣。唉，一個女人之前幾強，撐到幾行都係假。有起事上嚟，唔通下下都靠個女咩？其實個個都一樣㗎啦，喺咁嘅時候，梗想有個人喺身邊陪下。阿太啊，點啊？我哋都咁大個人啦，有啲嘢咧講清楚好啲嘅。以前你對我點，我點對你都好啦。過咗呢啲嘢，我哋唔好再記住啦，好唔好？我哋睇而家，諗下將來啊！你明我意思㗎嗬？我明，你仲講得好啱添。不過將來嘅嘢，以你而家咁嘅狀態，可能未必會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嘢。我唔想你喺咁嘅狀態之下，因為想有一個人陪你，就選擇咗同我喺埋一齊。咁樣對大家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不過我想你知道一件事，無論發生咩事，你一定要通知我，我一定會嚟幫你嘅。阿爸知你次次嚟都食菠蘿油啊！呢啲菠蘿油好食啊嘛！你記唔記得啊？你咁大個仔啊，今次係第4次嚟揾阿爸飲下午茶。你啊嗰次就威啦，第一次細細個啊讀幼稚嗰陣咧，賴喺你啊，驚翻屋企俾阿媽鬧啊，走嚟揾我。第2次咧，小學3年班中文測驗唔合格，驚阿媽鬧，又走嚟揾我咯。跟住咧，你讀中學嗰時候學人拍拖，俾你阿媽篤爆咗，又上嚟揾我啊！點啊？今次有咩事啊？我驚我做唔到飛機師啊！唉，做唔到飛機師咪做第二樣咯。大學畢業唔使揸巴士係嘛？你知唔知啊？阿爸嗰陣時咧間廠唔掂咧，就走去揸巴士，佢幾委屈啊！阿爸冇用啊！佢將所有希望啊都擺喺你身度啊！但係我驚咧，我都會令佢失望啊！失咩望啫？家未到大結局。你頭先話可能做唔到飛機師啊嘛，唔係真係做唔到飛機師啊嘛。嗱，阿爸對你有信心㗎，啊，你實得㗎，啊？唔係咧，近排我咧，我知你媽俾壓力你啊嘛，佢又係嘅，搞啲咩家族大旅行，唉。其實都唔關事嘅。咩唔關啊？係佢㗎啦，得㗎啦，得㗎啦，放心，我會同佢講㗎啦。唔好啊！喂，嗱，我夠鐘開工唔同你講啦嚇。嗱，老老實實，頭3次我俾錢，今次你大個仔㗎啦，輪到你俾㗎啦。
小心車啊！喂 ，sorry 啊，頭先咧咁我趕到去嗰陣時已經唔見咗你哋㗎。唔係因為我衰你哋咁快走啊嘛？你話咧？唔係，其實阿 Roy 等咗一陣走嘅啫。係兄弟唔齊人，佢睇唔到我哋幫佢嘅誠意，咪走咗咯。我都 say sorry 啦。sorry 大晒啊！你究竟去咗邊啫？咁斯達，我知道你啦，你走去拍拖風流快活，就唔理啲兄弟死活嘅。唔係啊，我當日邊個講話兄弟同心其利斷金㗎？你明知要同阿窩去除心魔㗎啦。今日對阿窩嚟講幾咁重要啊！你竟然走去拍拖，你鬧完啫嘛？都費睬你啊，係咁咯。喂，阿 Sir， 喂，阿 Sir， 你又係。阿 Sir 做乜咁嬲走咗去嘅？唉，你買沖燒啦。今日師弟打俾我，佢話佢阿媽有醫院急事，佢同我講電話時候把聲都震晒咁啊！咁我係咪要醫院睇佢？咁頭先又唔講，搞到阿 Sir 誤會晒啦。喂，咁我明啦。但係佢而家咁嬲走咗去，你講乜佢都聽唔到㗎啦。咁我都冇計㗎，我上網先。喂，又係我唔啱啊！一係等我去氹下 Isaac 啦。冇用啊 ，Isaac 嬲又唔係你。但係你冇理由叫阿 Donald 去氹佢㗎嘛 ，Donald 又冇做錯嘢。仲有一個人可以勸佢哋。邊個？啤酒唔該。咁得閒，唔使拍拖咩？我有嘢想同你解釋翻啊！我估到你想講咩啦？佢冇心啊嘛，佢唔好意思啊嘛，佢細路仔唔識世界啊嘛，我明㗎啦。你覺唔覺得自己好衝動啊？我衝動都好過人哋冇義氣啊！應承得人哋啲嘢啊，我就一定做得到嘅，唔似得啲人貪口爽啊，唔理得啲兄弟死活啊！做乜唔出聲啊？你激動完未啊？喺你激動之前，可唔可以聽人講埋先啊？你知唔知你冤枉咗人啊？仲有嘢幫佢講啊？講啊！今日晏晝係我媽咪盲腸炎入咗醫院啊！啱田冇嘢啊嘛？冇事啦。當時我個心好驚，所以先叫咗 Donald 嚟醫院。佢一路陪住我，直至媽咪做完手術㗎。我知道佢當時都好心急，想去幫阿 Roy 嘅，但係佢又唔捨得抌低我一個人喎。我知道佢個心都唔安樂㗎。如果你咁樣都唔肯體諒佢嘅話，你先至唔係好兄弟啊！當我衰咗咯。你知就好啦。你如果肯聽人講埋先，唔好次次都走咗去，就咩事都冇啦。Donald，sorry 啊。Sorry 啊，我都有唔啱，我都冇去到陪阿 Roy。咁你要陪阿 Sita 啊嘛，未清楚成件事就話你 sorry 啊。你仲 sorry 喎？係兄弟，你咪再講啊！點啊？係咪想講啊？坐低啦。你好老土啊！不過你越唔話我就覺得自己衰。唔知邊個老土同犯賤咯？咁我就開心啲。唉，咪講呢啲廢話住。阿 Roy 點啊？阿 Roy 嘅心魔係佢阿媽，喺海陸空成員家族裏邊，佢又話到佢個仔有幾威有幾威喎。咁我 Roy 啲壓力咪喺度嚟咯。我忽然間諗到句嘢，講啦，就係解鈴還須繫鈴人。喂，真喺度，喺度啊，喺度。嗱，我哋又研究過啦。咁啊，心魔嘅嘢咧，最重要都係問題嘅症結嘅啫。我哋幫你約咗佢嘅，放心。邊個？症結咪就係你阿媽咯。你唔係啊嘛？我媽已經好緊張我噶啦。我爸幫我講幾句，佢已經好唔開心啦。咁而家咁樣你同佢講，佢咪更加以為我唔掂咯。哎呀死！你哋點會咁㗎？放心啦，Auntie應該明白事理㗎嘛，係咪？佢喺邊啊？餐廳。喂，佢真係咁諗？係啊，其實佢好辛苦先捱到今時今日咁噶，
咁如果因為啲乜嘢突然之間乜都冇晒，好似好慘咁嗬。我覺得 Auntie 你咧應該得閒要幫佢減下壓，等佢知道咧做飛機師其實係自己一個人嘅職業嚟噶嘛，唔係話要為啲咩人而揸㗎。係咯，就好似個波咁，一路吹又吹，吹到就嚟爆。如果而家仲放手嘅，仲可以啤啤聲飛上天喎。如果一路吹吹爆咗，就連渣都冇㗎啦，係咯。我哋都係關心阿 Roy 嘅啫。我明。媽媽，你唔好聽佢哋講啊！我或者考到個試㗎。咩應該或者啫？仔啊，其實考唔考到都唔緊要啦。係啊，我哋嘅家族大旅行咧唔去啦，你唔使訂機票啦。點解啊？你表弟咯，中學又畢唔到業，又揾唔到工做，話自己咩雙失青年喎，佢冇心機去啊。哦。唉，其實做媽咪嘅有咩期望啊？最希望個仔揾到份工安安定定嚇，將來有少少機會啊，咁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好似你咁啊，就係嫌你咩啊？嫌你搞到自己太緊張咯。記住啊，唔好俾咁多壓力自己啊嚇！明明得嘅變咗唔得就唔抵㗎啦嘛，係咪？係咪媽咪又俾咗好多壓力你咧？冇。誒，同學仔考完試咧，記得嚟Auntie屋企打邊爐，好嗎？好啊，多謝晒Auntie，多謝晒。咁好啦，我走啦。我送你搭車。好啊。拜拜。拜拜。如果今次重考都唔合格，你知道結果會點？希望傻仔今次定啲啦。冇晒心魔咯啩？我覺得佢一定得啫。好嚟啦！我哋整嘢食，開心啲啊！唔好唔鹹嗰啲嘢啊 ！Roy，佢話記你嘅，恭喜你揾翻自信，同埋證實自己嘅實力。係咯，Roy 你掂㗎？如果唔係阿 Sam 都唔肯俾你畢業啦。其實佢表現得幾穩定㗎，俾啲信心自己啊，唔好好似啊邊個咁。完全明白。喂，對細佬唔好咁好唔好啊？你咁 nice 嗰個人。總之一句講晒，多謝大家嘅支持。係，啱聽，係多謝兄弟嘅支持。啊，蘇兒啊，點解阿婆唔嚟嘅？佢翻工甩唔到身啊嘛。喂，哇！蘇兒㗎，你做乜嘢啊？由得佢啦。哇，提子汁嚟嘅，都扮紅酒。我冇話紅酒啊，我特登係提子汁，我唔要飲咁多酒得唔得？喂，我飲得㗎喎。咁點啊？酒始終係酒，你女仔嚟㗎噃，嚇？OK，我聽晒你話。誒，打咩機啊？喂，打咩機？打咩機？瞓咗。即係點啊？佢哋打得咁黐纏，你唔係諗住一齊打啊嘛 ？OK，我要。佢哋幾時開始㗎？有啲男女咧話開始就開始㗎啦。個個都啤啤，唉，好在得你咋，今晚牙攬硬你㗎啦。Sorry 啊。喂，係咯，你唔識嚟咪唔好嚟咯。我揸飛機嘅啫嘛，我唔使讀香港街道指南㗎嘛，係咪？係啦，你唔識嚟就翻屋企瞓啦，係啦，拜拜。邊個嚟啊？我表妹。你表妹？你都有件攬下我真係苦。喂，唔係啊，今晚我攬實你先啱啊！你攬實我，會唔會有生命危險㗎？我唔攬實你咧，我仲有生命危險啊！我表妹好煩㗎。哦。邊個啊？又係我表妹嘅。好，咁你慢慢傾啦嚇。喂。
你做咩啊？得我啊。會啊，嗌定先啫嘛。糖水啊，啱啱煲起㗎，益你啊。咁好死？見你悶啊嘛。我唔係悶，眼冤啫嘛。尤其是你同我阿哥啊。哦，我好肯定最肉麻嗰一批一定唔係我同你阿哥㗎。咁係邊 pair 咧？你爹哋媽咪咯。哎呀！哎呀，你咁論盡㗎，死啦！整濕晒書，不如攞翻出。哎呀！哇，死啦！咦？司徒畫㗎喎，畫俾你㗎。邊係咧？做咩咁緊張啫？有估畫啊咩蠱惑啊？唔好亂估啊！我都未估，你想我估啲咩啊？我可以估好多嘢㗎喎。嗱，Sita 咧而家就同阿 Donald 一齊，咁究竟 Sita 畫咗呢張畫先啊，定係同 Donald 一齊先嘅咧？嚇！而家人哋好咪得咯，唔好搞咁多嘢啦。你讓愛係咪？喂係咪？唔好亂估得唔得啊？我都話咗唔係咯。你再唔認我攞話俾阿聲知。喂，都話唔好揾呢啲人嚟講咯。你究竟想點啊？我信得過支持咯。雖然我已經估到8、9成咁，但係如果你講埋嗰少少俾我聽咧，咁就更加好啦。講咩啊？我唔會認噶。咁我真係估中晒啦！咦？嗱，你應承我乜都唔講啊！應該唔好落到去樓下咧，就乜都講晒出嚟啊！嗱，我發誓，如果我講咗出嚟咧，我就吞咗你個爛大波 ，OK？ 唔得都要得啦，真係要你發毒誓咩？咁好啦，大家當冇事發生過 ，OK？嚟啊，一齊落去啦！你唔好好似好慘咁啦。我個樣幾時話俾你聽我好慘咧嚇？唔知點解咧，知道咗之後覺得你個樣更加可憐咁。費事同你講。喂，下條啦。呢個啊 Chris 啊，呢個 Coco 啊，好女人啊。喂，我哋兩個唔使介紹噶啦。呢個 Sorry， 呢個 Isaac。你好。Hello。呢個我表妹啊，你釘乜佢啊？啊 ，Dennis 啊，你叫我 Dennis 啊。啊，嗨，表妹啊，唉，你表哥好威㗎，又高大威猛，做得我哋蘇拿4隻鷹，就知佢猛料啦。我知啊，佢好多優點你未講啦。喺度識下威又冇用嘅，但係一個人你一定要識喎，就係 Donald 同埋佢嘅債主夫人 Sita 啦。Hi，pleased to meet you。喂，嗱呢度所有嘢食嘢飲啊，咁你中意去廚房攞啦，同埋打機喺嗰度，咁廁所咧就喺後邊啦。咁喂，呢度好似係我屋企嚟喎。是但啦。係得啦。係我嚟介紹，呢個就係 Isaac Daddy。Hello， 你好。Hi Uncle。Hello。我係 Isaac Daddy。我係佢媽咪。我係佢女朋友。我係佢阿哥。唔好意思啊，不過咧，咁係咪叫忘年戀啊？你咪失禮啦，都叫你咪嚟㗎啦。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啦，我哋一齊玩遊戲啦，好嗎？係啦。唉 ，Uncle 啊，拎盒嘢嚟啊，我 set 嘢啊。Uncle。哇，去飲啊！約咗蘇怡去海洋公園啊！海洋公園？喂，你唔係着住咁樣去玩跳樓機、過山車、海盜船係嘛？咁有咩問題啊？你而家梗係冇問題啦，一陣間拖住阿蘇怡就，咩啊？唔啱 feel 咯！你咪唔記得人哋笑過你老餅係嘛？你唔顧下自己，你顧下蘇怡啊！陣間佢又俾人話帶住個老餅去海洋公園啊！你知唔知個心幾咁難受啊？你講嘢係特別誇張啊！嗱，做你細佬，忠就忠告過啦。唉，你自己好自為之啊！不過咁啊，哥，真係好難頂啊！喂，換咗佢啦，好難頂啊！阿伯。送俾你啊，嗰啲。未啊。好好笑咩？我覺得冇問題啊，有問題咩？冇問題，買咗飛啊，買咗小童飛俾你應該。你哋兩個自己行啦。
點解你今日着到咁嘅？咁點解你今日又着到咁嘅？算啦。喂 Sam 啊，我揾其他嘢先，分頭啊。好，電話聯絡。OK。拜拜。唔該，我想訂多次啊。不如我哋都去玩第二樣嘢啊。唔好，訂到個公仔先啦。其實我都唔係咁需要公仔啫嘛。呢度仲有咁多其他地方去，拎咗公仔咪仲麻煩。不如過山車。點坐過山車？唔好，你中意去海洋館去啦。唔係，咁去完過山車再去海洋館咯，好嘛？好啦。都係我唔好啦，要玩晒咁多款機動遊戲，等你冇時間去海洋館。哎呀，玩遊戲冇理由就住咁，我冇癮噶嘛。咁你就住我玩咯。好啊，咩遊？佢哋有雪糕食嘅。買埋啊，好嗎？嗯。阿仔買雪糕啊？係啊，唔抵得你兩個人一啖咁滋味嘅。係啊，我哋好怨氣㗎。買一支咪得咯。佢擔心咯，咩味都想試嘛。咦？阿 Sam 幾時變得咁醒啊？你睇佢今日衣着就知佢醒啦。唔該。你買一支甜筒啊？係啊，生冷嘢我麻麻㗎，你自己食啊。你唔好咁啦，舐嚟舐去，好唔衞生啊！你哋。你唔想食，你又去買？咁你想食啊嘛？唔係咁㗎。咁我係點喎？所以啊，親埋你啊，俾啖你啊。俾埋你食啦。好唔好啊？你唔好咁啊，樣樣都就住我。咁有咩問題啊？男女朋友唔係咁噶嘛，好似我哋今日兩個着成咁，根本就係錯。咁呢啲係互相了解嘅過程嚟噶嘛，咁錯咪以後唔好咁咯。不過我覺得你今日玩得好開心，我都好開心。咁就轉着錯衫俾人笑都值得㗎。況且人又睇我唔到，睇我唔到。不過你問啲喎，你着到成個媽咪咁嘅，媽咪以後唔敢啦，以後唔敢啦。喂喂，等埋我，你好衰㗎！做咩啊，表妹？我 Sam 去完成個街都咁嘅樣啦，我哋咪有咩事啊？冇嘢啊！咁你有病快啲講。冇嘢咯，做咩啫？我老老實實問你啊，係咪阿 Sam 去恰你？你係咪同佢嗌交嚟？如果我哋真係嗌交都仲好啲啊 ！Sam 佢成日都對我好似好客氣咁樣，佢都唔好似阿 Vincent 對阿 Belle 咁恩愛。就算係你啊，你同 Ruby 姐有時都鬥下嘴好有情趣咁啦。覺得我同阿 Sam 都唔似拍拖咁嘅。會唔會阿 Sam 佢覺得好似同你出街咧成個金魚佬咁？梗唔係啦，況且我哋之間已經有一個共識，外表襯唔襯根本就唔重要。咁幾好啊，思想一致，行動一致，咁應該易啲溝通嘅喎。係，不過我覺得咧，我哋硬係唔好 close 咁嘅，點樣可以 close 啲咧？你會唔會出街嗰陣時企得太開啊？唔係啊，唔好嬲住先啦。即係有啲人咧就比較上含蓄啲、內斂啲。咁如果一對情侶啊想話 close 啲嘅，其實好簡單嘅啫，放假去外國旅行。去旅行？諗諗下咧，我都想同 Ruby 去。哎呀，唔使你執啦，隻污隻手啊，你同阿生傾偈啊佢啊。
阿芳，咩啊？陪媽咪執下，快啲嚟！冇啦，整污糟隻手。你唔識得洗手嘅咩嚇？喂，人同命。唔好講咁多嘢住啊！快啲執埋呢碗先，跟住過嚟試下嗰啲日本糕點啊！哇，好靚啊，圖，你自己整㗎？嗯，俾啲意見啦。喂，你每次整甜品咧，都係諗住擺個餐嗰度嘅喎，呢次唔例外啦。我自己都未決定㗎。嗱，我喺雜誌見到咁嘅介紹，咁咪整嚟試下咯。唔客氣啦。我試下先。好食啊！甜咗啲。甜先好食㗎嘛。不過我最緊要靚。日本咧最多啲咁嘅靚嘅 dessert 啊，你不如日本睇一轉啦，實有靈感㗎。邊有時間周圍去啫？冇時間啊嘛。攞大金啦。誒，不如咁啊，圖，我哋幫你走一轉，當係幫你 survey 咯。好噃嚇！你諗住去旅行啊？蘇如話我哋啊，梗係有你份㗎啦。你會唔會有假？幾日應該冇問題㗎。咁好啦，預知蜜月啦。喂，黐線㗎，唔好亂講啊！咩啫？咁咩年代喎？你兩個大個仔啦，最緊要開心啫，係咪？咁咪係，如果係中意嘅話，去邊度結婚都冇問題㗎。咁啊，翻嚟補翻數啫嘛。始終都係嗰句，最緊要開心。喂，幾得意㗎噃！你哋頭先係傾緊旅行嘅事㗎喎，係咪啊？咪就講旅行咯，而家你想去邊度得㗎？我想去歐洲啊！歐洲啲治安唔係咁好啊呢排。咁去北海道咯，又可以探下蘇怡個三哥三嫂啦。都好啊！邊有人而家去北海道㗎？係都落雪先啦，而家咁光禿咁樣。即係乜你咁㗎？邊度都唔啱去嘅。咁你想去邊得㗎？係咯。我冇乜特別地方想去。其實唔使咁早決定嘅，況且唔知你攞唔攞到假咧。其實呢個先係 point，我啱轉咗部門，我應該翻去問下先嘅。食嘢食嘢食嘢。喂，入嚟。仲要你同阿蘇怡講緊電話添。食完飯送咗佢翻屋企啦，咁仲講啊？夜㗎啦。一啲情趣都冇，我都唔知蘇怡中意你啲咩。你想講咩啊？喂，其實你係咪真係好唔想同阿蘇怡去旅行啫？唔係，咪一嚟我就唔知道去邊度好，仲有就係我根本冇諗過要 plan 去旅行呢樣嘢。你唔係介意我哋頭先講咩預知蜜月啊、結婚啊嚇親你啊？其實呢啲嘢唔可以隨便拎嚟講笑嘅。嗱，你就係呢啲啦，成日都介意人哋點樣講你，點樣去諗你。我冇介意，咁咪得咯。去旅行係兩個人嘅事嚟㗎嘛，應該係開開心心㗎。認真啲去 plan 下，氹下蘇怡開心啦。你明唔明啫？明，真係明啊嘛。係。咁早唞啦。好。Hello， 唔該晒。Hi friends，here's your tea。Thank you。You're welcome。唔該晒。哇 ，Vincent，愛情飲水飽啊，真係犀利。唔問得咁多㗎啦。講真，我真係好妒忌你㗎嚇，兩公婆一齊做嘢，出 outport 可以當度蜜月，有冇得過咁啊？喂，有幾特別啊！我哋阿 Sam 哥都約阿蘇怡去旅行啦。唔係嘛？嗰嚿木頭開竅啦！原來你啲男人都講是非嘅。係3萬幾尺講冇人聽到嘛。出去先啦。OK。小姐唔好意思，有咩可以幫到你啊？我想揾洗手間啊。哦，洗手間嚟，你自己就會見到㗎啦。你冇事啊嘛？冇嘢，我有啲唔精神啫，我唞下得㗎啦。唔該晒。唔使。小姐，飲杯深茶可以提神嘅。杯深茶係咪唔啱飲啊？我可以換個俾你㗎。我先生，我知佢一定喺度，佢一定喺度嘅。我幫你揾佢啊！你話俾我聽佢坐喺邊度啊？我叫佢過嚟啊！
我知道一定係佢嘅。每次坐飛機，我都要 order 深茶，不過唔使出聲，佢就會幫我叫咗噶啦。佢一定喺度噶。杯深茶係我見你精神唔係幾好，所以我先至整俾你，唔係李先生。唔會係佢。不如你話俾我聽，李先生坐喺邊度啊？我叫佢過嚟揾你啊。唔使啦，佢過咗身，今次我係帶佢翻嚟香港安葬㗎。對唔住啊，我嚇親你就真。我唔係，我希望你唔會太傷心啫。不如咁啊，你就當杯深茶係李先生俾你嘅，我相信佢唔想你再咁唔開心，佢想你堅強啲嘅。我冇事㗎啦，你好好人啊，唔該。唔使，有啲咩需要嘅話，你可以再叫我㗎。你話會唔會係嗰陣時我受到佢老公嘅感應，我代佢俾杯深茶嘅太太？咁啊，真係鬼上身噶咯喎！聽啲老人家講咧，你要攞隻中指出嚟夾住佢。唔係咁嘅，唔覺得好浪漫嘅咩 OK，咁我第時死咗咧，我都係斟杯茶俾你飲啦。大吉利是。拜拜，會唔會同朋友食埋飯先翻啊？翻嚟陪你食啊嘛。係咪啊？係啊。拜。行啦。拜。你見點啊？好痛啊！你睇下我仔有冇事啊 ？BB 好似冇擦傷到啊！得啦，已經包好噶啦。哦，唔該，你可以出去攞藥噶啦，唔該。姑娘，唔好意思啊，請問你知唔知頭先同你一齊帶入嚟嗰對母子咧，佢嘅情況點啊？哦，佢哋只不過皮外傷就冇咩問題㗎。唔該。呢位係樂小姐啊。樂小姐，醫生想見一見你，麻煩你跟我哋呢邊啦。清楚。我哋院方建議你做一個檢驗。醫生，我唔係有咩事嘛？正話車禍受傷個媽咪，佢自稱係愛滋病帶菌者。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可惜我未盡情，無能為力高興。大家有冇留意到喺機艙裏面嘅玻璃咧係採取雙層設計嘅，目的係為咗加強保護作用。而另外喺機頭嘅玻璃甚至乎係會採取多層嘅設計，因為機頭係首當其衝啊，好容易會受到一啲特殊嘅環境因素影響嘅，譬如係落雹啦，又或者係行雷咁。呢個多層玻璃設計係可以有效咁保護到飛機，避免受到外來因素影響嘅。而當飛機去到39000尺高空飛行嘅時候咧，係好接近陽光，所以我哋會喺多層嘅玻璃中間加入咗一啲防紫外線嘅物質，目的係為咗保護飛機師，避免受到紫外線嘅影響。